康記粥店結業，向粥板腸粉說再見。36年嚟，行過大坑經街，一轉角就會見到康記粥鋪，自此就再冇咁嘅機會啦。事關康記捱唔住貴租，做埋星期一就會結業。再嚟就蒸個豬潤腸啦。最後一日開鋪，熟客翻晒嚟聚一聚。朝早未夠11點，細細間嘅康記即刻爆晒棚，直煲雞粥、炒麵、鹹煎餅係客仔必點嘅。當然唔少得最出名嘅粥板拉腸粉，事頭陳伯冇到踢晒腳，用佢一雙手同陪咗佢整腸粉整咗60年嘅呢堆架撐，最後一次捲腸粉俾大家食。我中意佢嗰個腸粉咯，因為真係冇好多地方都食唔到呢啲腸粉，真係食到人情味咯，係啊，即係有細個嘅時候食嗰啲味道。呢種近時都係咁噶嘛，細細個都喺呢啲街邊度食開，但係而家食少一間，即係執一間就少一間。冇幫襯好耐啦，連鎖店，盡量都揾呢啲鋪頭仔食咯。同康記講完拜拜，相信要反思嘅係租金不斷咁升，將來又會唔會只係剩翻連鎖店俾我哋揀呢？